寒山寺隔離有個寒山中院，梵音閣，佢裏邊有個鐘係好大好大嘅。法音無礙，寒山寺鐘樓。呢棟鐘樓成棟係用非洲紫檀木製成嘅，佢裏邊有一個大鐘。入到嚟鐘樓裏邊，見到呢個鐘高8.5米，闊5米幾，上邊刻有7萬多字，大乘妙法蓮華經。咁見到呢個鐘嘅大細呢，8.5米高，5米幾直徑大呢，佢係去到個塔嘅2樓嘅，應該係先做咗呢個鐘架，吊起個鐘，先起呢個佛塔。呢個鐘嘅厚度呢，係我嘅手板由手指中指到個手腕咁大啊！望下鐘嘅裏邊，依家從底下見到鐘嘅裏邊啦，咁個鐘聲呢，佢係會反射翻落地下呢一個位嘅，有個好大一個金屬一個窩落去咧，靠啲鐘聲反射。喺個鐘嘅底部位置呢，圍住都係呢啲飛天嘅仙女。呢個碑都係寒山寺三寶之一。上面刻有楓橋夜泊嘅詩文。梵音閣嘅正門寫住法音無礙，雙鐘天籟。側邊寫住雷門師匹，響徹娑婆。另一邊寫住祭天日海，聲聞都利。梵音閣後邊嘅出口寫住有堂唯響，梵音遍傳。